曾經有人同我講，插得電嘅就係設備 equipment， 插唔到電就係家私 furniture。咁電動按摩椅同坐地燈算唔算係 equipment 呢？喺入賬時 furniture 同 equipment 嘅真正分別同插唔插電完全無關，而且比你想象中簡單得多。兩者嘅真正分別其實好簡單。Equipment 係用嚟支持業務操作嘅工具，例如打印機同電腦。Furniture 係用嚟佈置空間，提供舒適性同美觀嘅物品，例如台、凳、文件櫃。最簡單嘅記法係 Equipment 幫你做嘢， Furniture 幫你佈置空間。點解要分開記錄 equipment 同 furniture 呢？原因有3個：一、用途唔同，設備係營運工具，而家私係空間配置；二、可用年限 useful life 唔同，兩者有唔同嘅使用壽命，所以佢哋嘅折舊方法亦唔同；三、有助決策，分開記錄可以幫助公司喺財務報表上清楚了解資源分配，以便作出更好嘅業務決策。下次見。搞掂 BAFS，隨身學，隨心聽。